好啦，2019年 DSE Paper 2嘅第2條啦，咁呢條就係關於指數定律嘅。咁首先你要留意翻呢度有個二次方喺個括號嘅出邊啦，咁所以呢個二次就可以分別地俾佢哋兩個啦，咁所以就會得到6嘅二次 ，x 嘅7次嘅二次，咁剩低嘅嘢就照抄啦。咁呢度留意翻，呢度有個7次出邊再嚟多個二次就係相乘埋一齊嘅，咁所以6乘6就係36啦，再乘翻 x 嘅14次方，再除以 4x 嘅5次。咁而家就係將啲數字擺埋一齊啦。咁36除4即係會得到個9啦。咁跟住同底相除，指數相減。咁睇下邊個大啲啦？14同5，14大啲，咁所以留喺個 x 留喺個分子度啦。咁14減5就會得到 x 嘅9次方啦。咁所以答案就會係 D。咁除此之外咧，我都可以用翻代數字嘅方法啊嘛。咁今次可能就代翻佢 x 等於2啦。咁呢條題目嘅話就會係6乘2嘅7次方成嚿嘢嘅2次，再除翻4乘2嘅5次方啦。咁可以大家撳一撳機啊，2次再除翻4乘2嘅5次，咁就係一個4608。咁就可以慢慢將呢啲數字都代埋入去啦。咁呢個就會等於3乘2嘅4次方，咁就係48啦。咁所以 A 就一定錯。咁跟住睇下 B 啦 ，B 就係要代翻9乘2嘅4次方，咁就係9乘2嘅4次，就係144，咁都唔夠大啊。咁跟住睇下呢個啦，3乘2嘅9次方，3乘2嘅9次方，咁就係1536。其實你見頭3個都錯啦，咁一定係第4個嘅，不過都代埋佢啦，唔好偷懶。2嘅9次方，9乘2嘅9次方，咁就係4608。咁其實你見到呢條其實都可以用代數字嘅方法去做啦，咁答案就係 D 啦。